好啦，咁呢條就係2025年嘅 MCQ 第7題啦，選擇題第7題。咁題目咧就講話有四個女仔啦，同3個男仔要排一行喎。咁個規矩咧，今日就係講緊男仔唔可以企埋一齊。即係我如果兩個男仔啦，咁企喺度，兩個男仔企完，跟住再企一個女仔咧，咁就唔得噶啦，因為呢度犯規唔得嘅。咁樣有幾多種排法？嗱，呢種題目咧，我哋一定會用排列呢樣嘢嘅，因為佢題目提咗你啦，排列，因為你個前後順序係有影響嘅。咁英文嘅同學就 arrangement 啦，咁其實我哋多數都係用 P 嘅，唔會用 arrangement，唔會用 A 嘅。我哋英文嘅同學，咁樣我哋排列點做啦？咁首先我哋記住嗱，我哋如果排隊唔準排埋一齊嘅話咧，我哋一般就會處理咗唔受影響嘅女仔先。咁女仔咧。我用紅色筆代表女仔啦，咁而家就係有咁 G for girl 啦，咁啊 G1、G2、G3、G4啦。咁只要我呢4個女仔企咗喺度先，四個女仔企咗喺度先，然後我將啲男仔安插喺呢5個位度，即係代表個男仔咧。嗱，我當 B1啦，佢可以企呢度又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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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企呢度又得。即係男仔第一個男仔咧，可以有5個位置俾佢揀嘅。咁佢揀咗啦，嗱，我當揀咗佢喺呢度啦。我當今次佢揀咗喺呢度。咁而家佢有5個位置俾佢揀啦。咁下一個去到第2個男仔啦，咁就係 B2咯喎。咁 B2咧，佢得返幾多個位置揀咧？佢得返1、2、3、4啦，因為佢唔可以企喺嗰個男仔隔離噶嘛，即係佢唔可以再企喺呢一度，唔得噶嘛，所以就佢只有4個位置揀，所以我哋只可以乘4啦，因為佢有4個選擇嘅啫。然後咁剩翻嗰個男仔同一樣道理啦，剩翻個男仔，咁我當 B3啦，咁佢就會係得翻嗱，我當 B2嗰一個啦，就揀咗喺呢一度啦，咁呢個位都冇埋啦，咁 B3咧其實得翻1、2、3個位啫。所以 B3咧，第3個男仔只可以有3個位揀啦。咁男仔我哋處理咗啦，咁女仔咯喎。咁女仔啱啱講過，只要佢哋岔開企咪得咯。嗱，岔開企，咁樣呢4個女仔企好咗啦。咁但係呢4個女仔可唔可以調轉位啊？冇要求過或者冇限制過佢哋可唔可以調轉位嘅喎。咁你又調翻轉再睇啦。咁4個女仔可以完全撈亂噶嘛。所以第一個女仔咧就可以有4個位揀嘅。如此類推，好似男仔咁啦，咁就。第一個企咗，咁啊得翻3個，然之後得翻2個，然之後剩翻一個咧就填翻最後個窿，所以就乘4、乘3、乘2、乘1，咁呢個就會係你嘅答案嚟㗎啦。咁5乘4乘3乘2乘1，咁我哋撳計數機啦。咁就5乘4乘3乘4乘3乘2乘1。好啦，咁我哋最後答案就係1440啦。好，咁我哋答案就係 C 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同學仔係識公式嘅話咧，其實呢一條咧都係非常之快可以完成㗎。如果你用公式嘅做法，其實就係我哋個 setting 一定會係咁樣㗎啦。咁我哋公式嘅寫法咧，其實就係男仔嗰度啦。我哋去翻男仔嗰度就會係，因為男仔咧其實係有5個位俾你揀嘅，5個位，但我3個男仔填落去啫。然之後再乘翻女仔啦，咁女仔咧就係4個位，再4個位俾你揀。咁呢一度咧，你撳計數機啦，或者如果考試冇計數機，咁你呢條公式你就要記㗎啦。咁 P 嘅公式咧就會係上面係5嘅階乘，跟住下面咧就會係將兩個數目字減咗之後嘅階乘。咁隔離女仔呢度一樣啦，咁就會係4嘅階乘啦，咁呢度減咗就係0嘅階乘。咁同學記住0嘅階乘係1啊，所以呢度就係4嘅階乘啦。然之後呢度就會係5嘅階乘同埋2嘅階乘。咁2嘅階乘就係2啦，所以就係5乘4乘3乘2乘1。然之後呢度分母係2啦，然之後上面就會係4乘3乘2乘1嘅，咁其實同我哋隔離條式係一樣嘅，因為只要我哋將個2約咗佢咧，就會同隔離條式一樣嘅啦。咁所以最後答案都係1440㗎。